咁我哋不如一齊睇睇，究竟你覺得教會需要回應現今世代啲乜嘢需要呢？我哋望一望下。係啦，我哋見到有心靈越大嗰啲就越多人揀啦，係咪？心靈空虛啦，關懷社區，跟最大起兩個啦。咁跟住咧又解決維係人與人之間嘅實質連結喺網絡嘅時代。跟住咧同心合一傳福音，生命轉化，青年人焦慮嘅需要。跟住好啦，放大啲，冇動力，信徒大使命嘅實踐 ，Save the world， 哇 ，Connect 愛。AI 挑戰 spiritual 等等等等嚇，普通話群體嘅需要，家庭結構嘅變化，係啦，咁咧 next Gen Z 呢啲停不下來，信徒嘅信心對 AI 嘅辨識，哇等等青年人流失，好啦，咁咧嗱，咁我哋見到咁多需要，都點樣回應咧？其實咧都有啲唔容易嚇，就將呢啲大家睇到你嘅需要咧，就歸類咯。咁我哋睇下 AI 咧，會幫我哋歸成咧啲乜嘢嘅類別。咁我哋就一齊睇睇咧。原來呢個世代教會咧好重要嘅，我哋要回應嘅係啲咩需要喎？咁咧第一我哋睇下先。原來咧我哋教會要回應一個整全嘅使命觀啊，係嘛？即係當中呢啲即係家庭AI 普通話群體嘅需要信仰價值AI 挑戰要維係人與人之間連結同心合意去傳福音咧。其實呢啲離唔開咧，究竟教會有冇一個咧好整全嘅使命觀，而將呢個使命觀咧能夠帶出嚟？好啦，呢個第一個。好啦，第二，新一代嘅傳承，我諗大家都唔會否認啦，係嘛？我哋咧都好需要咧，你要承傳下一代。我哋唔想咧喺香港基督教嘅群體咧，只係得一代、兩代、三代，跟住就延續唔到落去啊！咁所以咧個青少年流失年青人嘅焦慮嘅需要呢啲等等等等，我哋都需要回應下。好啦，咁佢第三個喎，就係信仰同埋生活嘅整合究竟我哋嘅靈性啦、愛救恩、生命轉化、信徒嘅信心等等等等，心靈上面嘅貧窮呢啲等等等等咧，其實都係咧講緊究竟我哋生活裏邊身心社靈嘅需要，可唔可以同緊我哋嘅信仰嚟到去整合咧？好啦，咁換句話嚟講咧，即係 AI 都幫到我哋好多，幫我哋整合咗呢三大範疇啦。好啦，咁呢三大範疇究竟我哋咧可以點樣嚟到去回應咧？嗱，今日咧就唔單止係一個異象分享會，頭先都講過啦，都係一個交流會喎。所以咧，一陣間我哋嘅嘉賓先係主角佢哋嘅分享，同埋咧大家嘅 feedback， 大家回應咧，先至係主角噶。咁所以咧，我咧就好想咧，就係首先簡單講下咧，其實我哋香港亞洲歸主協會都一路以嚟都睇到，即係教會啦、社會啦、香港嘅需要，咁我都好想咧，就盡量簡潔嘅將咧我哋嘅異象咧去分享出嚟先。咁等分享完之後咧，咁就留待嘉賓咧就會有啲嘅回應啦、feedback 啦。咁跟住咧又會留待俾大家咧一齊有討論嘅空間，好唔好啊？咁咧，咁首先從邊度開始先咧？咁不如從我呢一身嘅打扮開始先，好唔好啊？好啦，咁我哋知道咧，其實作為教會領袖啦、牧者咧，係啲信仰嘅群體咧，其實咧即係我哋咧都要着得好好似正係嘛？咁我都嚟之前咧，我都諗一諗今日我要着啲咩衫咧？咁於是咧，我就即係又要好快喎，因為都好忙啊嘛，好快一個衣櫃度咧就立咗幾件衫出嚟啦。咁我就發覺咧咁我就恤衫啦，係咪？咁呢個恤衫呢條褲啦，咁有咩特別嘅地方咧？呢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無論係恤衫啦，同埋褲咧，其實都係免燙嘅喎。咁你擺喺個洗衣機度，跟住咧就即係攞翻出嚟着咧，咁又已經搞掂嘅咯。所以都唔潮啊，係咪？都幾似正，係咪？咁咧，哇！其實你就 save 咗你生活上邊好多，即係有啲瑣瑣碎碎嘅麻煩啦。好啦，咁跟住咧，咁我呢身嘅打扮咧，就係乜嘢色系咧？就係呢個 earth tone 大地色系咁咧，咁我哋發覺其實我哋今日講緊一個大使命更新運動咧，其實即係我哋就會諗下更新，即係我哋有啲咩新嘅嘢啦，有啲乜嘢即係可能過去冇做過嘅，我哋而家再做呢個更新。但係咧好多時候更新咧新咗一陣咧又舊咯，係啦。於是我哋又要諗多啲嘢嚟更新喎，於是不斷咧要去更新。但係咧，當我哋發現咧，有時生命上面有啲嘢咧，其實係
timeless 嘅，即係劃時代嘅時候咧，其實放諸喺咩時代，有啲最基本嘅嘢咧都好緊要。就例如咧，哇！如果我屋企咧，其實啲色衣櫃咧，所有色都係啲大地色系啊。咁咧，所以我求其攞件衫出嚟咧，都可以咧，即係配搭得到嚇。咁而大地色系點解咁緊要咧？因為大地色系咧係最近個大自然啊。咁所以咧，係唔會過時嘅，因為我哋見到啲樹，我哋見到啲大自然嘅嘢咧，歷世歷代都係見緊嗰啲嘅顏色嘅。所以咧，你着上身就冇錯噶啦，係啦。反而你有時又整一啲 Tiffany Blue 啊，又整下啲其他顏色，咁你好快咧就過時。咁同樣我哋嘅信仰都係一樣。當我哋話要更新之餘，我哋有冇捉緊一啲咧好重要嘅本質？當我哋捉緊呢啲嘅本質嘅時候咧，任佢歷世歷代咧，其實我哋都係可以咧嚟到去咧喺唔同嘅年代咧都回應緊唔同嘅需要。好啦，咁咧我又想特別介紹咧咩咧？我對鞋喎。好啦，咁我對鞋咧就咧咁樣睇有啲四四正正咁啦，但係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咧係啦，非常之簡單方便咧，咁樣一套上去咧，咁就可以出嚟啦。咁同埋任何場合，今日又着得啦，落街買下餸又得啦，係啦，甚至做運動都試過咧，做運動都得㗎喎。好啦，咁咧又俾到我哋啲乜嘢嘅即係 idea 或者 insight 咧？其實咧有時我哋做神嘅工作或者做咩都好咧，其實可以咧。唔輕省啲嘅，即係自然啲嘅。其實咧，可能咧，當我哋諗到一樣嘢，其實佢係咧回應到即係人好核心嘅需要嘅時候咧，咁你喺咩場景入邊咧，其實原來都係可以回應得到。咁所以咧，我哋就好想咧，其實我哋亞協咧就其實好想去真係推動呢個大使命更新運動嘅時候咧，都掌握呢幾個原則嘅，就係咧我哋歸回翻個本質，去翻咧一個歷世歷代其實都應用得到嘅一啲嘅方法，同埋咧係唔同嘅場景入邊咧，其實我哋可以好輕省、好自然咁咧輕裝上陣，我哋唔使咧好勞苦五勞七傷咁咧嚟到去即係回應住個大使命。我相信呢個都唔係主耶穌俾我哋嘅心意啊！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好想咧咁同大家 present。不過咧，仲有一樣嘢我就想 present 嗱，呢幾日都會落雨啊，大家有冇帶遮啊？都有，我都帶咗把遮喎。好啦，咁我咧就想做一個實驗喎，俾大家。呢個實驗咧，testing 好啦，呢個實驗咧，如果大家知道點做嘅咧，咁我就唔會揾佢嘅，我揾啲唔知係啦。呢個好啦，咁咧有把遮，我想揾個助手出嚟先，係啦，我測試者有冇弟兄姊妹咧？你可以起嚟，即係可以願意自動嘅去成為呢個測試者咧？有冇咧？通常都有冇好簡單嘅啫，唔使驚嘅，係唔會令你出醜。好啊，艷芳姊妹，好，咁咧你要做啲咩咧？就嗱，簡單啲，你攞兩隻手出嚟啦，係啦，兩隻手黐埋，係啦，兩隻手。咁咧嗱，我而家咧就將把遮咧就擺落你呢兩隻手指嗰度。咁你嘅目的咧係要令佢唔好跌喎，係啦。咁咧得唔得啊？嗱，如果你覺得 OK 嘅時候咧，咁我就放手噶咯喎。係啦，咁你放手你就盡量令到佢唔好跌，得唔得？好，要你應該係理髮師好，你覺得 OK 就會話俾我知。好，得啊，好啦，嚟啦，我放手咯喎。好，哇，好犀利，真係得噶喎，原來。好啦，我哋揾多一位朋友出嚟測試下先，好唔好啊？有邊位願意測試下咧？不如尾啦，好唔好啊？嗱，你而家你嚟測試下，好啦，咁你話得，我就放手噶咯喎。係，好啦，預備，你得未啊？好，咁我放手啦，1、2、3，好，都俾啲掌聲，係啦，證明我哋係冇妹嘅呢度，係啦，嗱，其實咁簡單嘅實驗，想講俾我哋聽啲乜嘢嘢咧？頭先有兩位姊妹，其實咧佢就都係用兩隻手指去承托住呢把遮。好啦，咁點解即係第一位姊妹就可以即係哇完全係可以承托得到，而第二位姊妹好快又跌咧？你覺得個原因係咩咧？個原因係咩咧？信心係啦，呢個都啱嘅信心，但係唔係最正確。嗱，你哋有冇留意？你有冇留意第一位姊妹佢hold 住呢把遮嘅時候咧，你唔係留意佢隻手喎，你留意佢隻眼喎。
佢對眼係望住邊度嘅咧？佢望住把遮頂㗎。嗱，當我咧都唔單止你要望住金睛火眼咁望住咧，你越望得定咧，你就會越定㗎咯。好啦，咁如果咧你係啦，哇，即係有掌聲添。咁如果係第二位姊妹，佢對眼係望住邊度嘅咧？就望住佢好驚跌啊嘛，所以佢就望住個遮下邊佢隻手喎。咁咧，當你越望得隻手多，你就會越跌嘅。咁我哋想講一個乜嘢簡單嘅道理咧？其實我哋今日就話要興起一個大使命嘅更新運動。其實我哋點會咁大言不慚？點會覺得自己何德何能可以興起到呢個大使命更新運動？但喺呢幾年嘅裏邊咧，我哋確實好睇到神咧，佢自己點樣嚟到去開路，點樣嚟到咧將一個大使命嘅更新嘅藍圖咧，去話俾我哋知道嘅時候，原來我哋發覺咧，當我哋好驚，我哋淨係望到自己嘅手，自己手做嘅嘢，咁其實咧我哋就好容易失敗。但係原來我哋每一步都係望緊個遮頂，望緊上帝，即係定睛咁樣望住上帝嘅心意，佢做咩我哋就跟住做。原來咧就係咁簡單，我哋個人生就可以過得咁穩陣，教會亦都可以穩穩陣陣去度過。咁今日咧，我就好想用呢件衫啦，同埋或者好生活化地咧，去將上帝嘅信息咧，去同大家去分享。希望咧，我哋大家都記住喺咁嘅大前提底下咧，我哋就有呢個大使命嘅更新運動啦。咁其實咧，呢個大使命更新運動好簡單嘅啫。頭先話要定睛望住上帝啊嘛，其實我哋定睛望住上帝啲乜嘢嘢咧？咁梗係望住上帝嘅吩咐，佢俾我哋嘅大使命啦。好啦，咁咧我哋望一望大使命。其實不如我哋雖然細隻啲，我相信大家都識背，不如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唔好啊？預備1、2、3。天上地下所有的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唔的，我哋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大家就好乖，即係照讀喎。咁咧，你有冇留意到中間冇即係寫到出嚟嘅係邊一句咧？係啦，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所以咧，我哋一路就發現啦，我自己。幾時加入亞協咧？就2020年2月嘅時候加入亞協，一加入嘅時候咧就疫情喎，咁好多嘅嘢咧翻天覆地咁轉變。我哋機構咧本身做好嘅嘢咧，其實我哋根本都做唔到，譬如帶短宣啊、推動差傳啊，因為你搭飛機都去唔到啦。咁你點樣去做到呢樣嘢咧？咁所以咧就催逼我哋咧要回歸翻去大使命，諗一諗，其實耶穌佢唔係俾好多吩咐我哋，只係俾咗一個大使命我哋。咁我哋就望清楚，究竟大使命究竟係要我哋做啲乜嘢嘢？好啦，咁我哋知道大使命嘅焦點主句係一句，就係使人萬民作主嘅門徒。所以我哋大使命唔係單單傳福音咁簡單啊，係要使到人做門徒，唔單止使到咧自己嘅人啊，仲要係萬民作主嘅門徒。咁呢個我哋唔即係就明白啦，唔需要多解釋啦。好啦，咁嘅問題係。間教會都有唔同嘅領袖，咁究竟我哋點樣去做實踐到呢個大使命呢？點樣使萬民作主嘅門徒呢？其實唔使我哋諗噶，因為主耶穌都好清楚話咗俾我哋知道應該點樣做，就係頭先冇寫出嚟嗰兩句。好啦，咁我哋一齊睇睇。咁第一就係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好啦，咁當我哋問，咁我哋真係要做啲咩咧？咁咧，可能你會話，哇，咁咪做小樣咯，因為牧師做就得啦，係咪？咁牧師施洗噶嘛，我哋又做小樣。咁但係咧，其實當我哋睇翻羅馬書6章3至4節，佢話咧，豈不知我哋受洗係歸入基督耶穌嘅死，係受洗歸入佢嘅死。我哋咧藉住佢嘅洗禮歸入死，同佢哋一同埋葬，原係叫我哋一舉一動都有新生嘅樣式嘅。所以乜嘢叫做施洗？唔係單單係一個儀式，而呢個儀式係代表要同耶穌同死、同埋葬、同復活，令到你生命咧都有一舉一動都係新生嘅樣式。而呢個新嘅生命咧，
有咩咁特別啊？就唔係再以我哋自己嘅心意為主導啦，係以乜嘢心意啊？係以耶穌基督嘅心意為主導啊！咁所以咧，當我哋點樣實踐呢一個教訓啊？我哋就幫別人唔單止傳個福音俾佢，仲要佢嘅生命係對準住上帝，佢一言一行，佢嘅生活，佢嘅方向，全部都對準住上帝。呢個就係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啦。好啦，咁跟住第二點就係咧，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咁咧，於是我哋就諗啦，咁我哋要做門徒，即係教人嘢啦。咁教啲咩咧？咁咧，我即係牧會期間都問過好多弟兄姊妹啦。咁弟兄姊妹第一反應就話：咁咪教本聖經咯，神賜本聖經俾我哋，就教成本聖經。但係如果咧，我哋真係咧就咁教成本聖經咧，我諗我都未有資格教。我作為傳道人，因為我都唔係卷卷聖經都好熟，咁我都未有資格教弟兄姊妹。點哇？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教會咧，好耐都出唔到一個主日學老師，好耐都出唔到咧一個咧真係栽培人生命嘅人。咁我哋就諗，係咪耶穌要俾一個咁難做嘅教訓門徒咧？咁於是我又咧細心啲睇下，即係聖經嘅教導。咁我就發現，其實大使命只喺一個地方出現，就喺馬太福音裏面出現，並且喺最後嗰一段。好啦，咁於是。凡耶穌所吩咐你們的嗰個內容，即係咩呢？咁呢個豈唔係馬太福音嘅作者馬太佢寫馬太福音嘅原意？佢將耶穌基督嘅教訓寫晒出嚟，跟住最後就叫人咧要教訓他們遵守啦。咁所以咧，馬太福音就成為一個最原汁原味嘅門徒訓練嘅工具啊！咁所以咧。我哋深度熟讀馬太福音，真實認識耶穌基督，跟住明白佢嘅恩典同埋教訓，就帶領其他人咧實際嚟到遵行主嘅說話。咁其實咧，我哋就完成咗呢個任務噶咯。好啦，咁可能你就會問：咁其他聖經唔重要咩？咁唔通我哋唔使其他聖經？嗱，我要強調，其他聖經同樣重要。不過點解我哋會鼓勵一個啱啱信主嘅人去睇馬太福音先呢？咁你諗下，如果佢唔係睇馬太福音先，佢係睇創世記開始睇先，結果佢會有咩情況發生呢？係啊，出唔到埃及啊！大家嗱，呢個出唔到埃及咧都好普遍，但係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其實更重要嘅，可能我哋會變成睇下變成一個法利賽人，一個死守律法嘅人。所以你睇唔睇馬太福音？佢唔係新約成書最早一卷書，但係點解佢擺喺新約第一卷啊？而因為馬太福音佢寫作對象係俾猶太人睇，佢係要再你見到馬太福音好多就話古人有講啲咩舊約嘅律法講啲乜嘢係嘛？佢就要咧講俾我哋聽，究竟舊約律法嘅精神係啲乜嘢嘢？所以當我哋睇完馬太福音，再由創世記再睇嘅時候，我哋就明白律法嘅精髓。好啦，咁之後新約之後就有使徒行傳啦、書信啊咁樣樣。咁呢啲使徒行傳書信都係咧上耶穌嘅教訓嘅延伸啊。咁所以咧，當我哋睇好嘅馬太福音，好明白耶穌嘅一言一行，並且教訓人遵守咧，咁我就好乖嘅。我咧即係牧會嘅時候已經教咗即係唔係冇幾廿年，20幾年咁多啦。咁我真係咧好努力，咁我馬太福音即係教咗幾百次啦，應該。咁咧，咁你話最大得益者係邊個咧？就係我自己啦，係咪？即係除咗我腦退化之外咧，我應該咧我都係記到咧，即係滾瓜爛熟。咁我又不斷教訓人遵守。咁咧呢個我就完成咗呢個大使命嘅要求啦。好啦，咁所以咧嗱，簡單啲嚟講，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回應個大使命，做嘅嘢多唔多啊？唔係好多嘅啫，就係呢兩件事。但係我哋諗翻下，我哋喺教會入邊，其實我哋有冇好好做好呢兩件事咧？大使命兩個方向就係叫我哋人生喺上帝裏面有方向，跟住咧我哋嘅生命因着耶穌基督教訓會被轉化。咁我自己喺牧會嘅過程裏邊咧，就係因為我一入去間教會嘅時候，其實就面對住好艱難啦。因為本來咧有啲弟兄姊妹都知啦，本來請我翻嚟係做第5個同工，但係點知我一入去嘅時候，就有3個傳道同工咧就出咗去宣教喎。咁我變咗第2個同工啦。咁於是咧2個同工，當時咧我哋教會將軍澳區啲人數不斷咁增加。咁我哋2個侍奉新丁點樣可以咧回應住教會咁龐大嘅需要咧？就催逼我咧去認真諗下大使命嗰2個向度。咁所以咧，當我嚟到一路諗嘅時候，第一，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咁我就諗下，實際上我幫弟兄姊妹做啲乜嘢嘢咧？我好清楚知道，我作為牧者，我所知嘅好有限。我唔係咧，我將我知嘅嘢去 pass 俾弟兄姊妹咁就得，而係咧，
我發覺神喺佢每一個弟兄姊妹身上邊咧，都有好獨特嘅計劃。如果我能夠陪佢一齊同行，幫佢分辨到神喺佢生命裏邊嗰個獨特嘅計劃嘅時候，咁佢行喺呢個計劃嘅時候，咁佢咪 fulfill 咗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咯。即係 fulfill 咗佢一個有方向、對準住上帝嘅人生啦。咁所以咧，當時我牧會嘅時候就好努力咧，透過生涯規劃啦、屬靈嘅辨識啦，去幫弟兄姊妹咧早早就揾翻神喺佢生命裏面呼召啦。特別咧，我哋見到我當時喺香港見到咧，普遍出去宣教嗰啲宣教士嘅年齡咧，就我當年就40幾歲啦，而家就50幾添，仲耐啲。咁我就諗下，係咪一定係咁嘅咧？一定要即係兜兜轉轉咁嘅人生，去到40幾歲先至明白神喺生命裏面呼召咧？原來唔係嘅喎，原來早早我哋可以用心去辨識、去整合咧。啊，原來我教會好多年青嘅就去咗宣教，同埋去咗做傳道人，同埋喺職場裏邊咧委身服侍。好啦，咁跟住第二樣啦，就係用馬太福音去門徒訓練弟兄姊妹。咁咧喺過程裏邊，當然你馬太福音最原汁原味就係查經啦。但我哋都發現咧，當我哋查經嘅時候，其實唔係個個哇你想同人哋查經，唔係人哋就想同你查經噶嘛，係咪？好啦，咁當我哋搞好多呢啲馬太福音查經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問過啊，好多弟兄姊妹都發覺唔投入喎。咁於是問佢哋啊，佢哋覺得咩原因佢哋查經嘅時候唔夠投入咧？咁好多弟兄姊妹咧都答我呢個答案啊！佢覺得查經好似玩咗場遊戲。咁我就問佢你覺得玩咗場咩遊戲？佢覺得係玩咗一場咧猜度個查經組長心裏邊個 model answer 嘅遊戲。佢話啊，即係好努力咁啊，組長就 set 問題啦，預備好晒啲嘢。但係咧啲組員，你問嘅問題又未必我想答，係啦。咁你問到我咪答下咯，答中又冇獎嘅，答錯咧你又會講翻個 model answer 出嚟。所以你問嘅時候，我咪不如咧講一講個即係估下你心裏邊想我答啲咩咯。咁啊，查完經又冇乜扎根嘅喎。咁於是又迫使我不斷去反思。於是咧我就發現點解猶太人喺呢個世代咧成功人士嘅比率咁高嘅咧，就係因為佢哋咧同香港人或者亞洲人嘅教育模式咧係好唔同。亞洲人咧就比較單向同埋直接教導，而猶太人咧佢係鼓勵咧對方咧個學生係自己問問題啦，自己揾答案啦，跟住自己判斷咧嗰個答案嘅紮實嘅根據程度同埋紮實程度。所以如果喺咁嘅過程底下咧，呢個學生咧就會有磨練出一流嘅思考、主動思考嘅能力啦。佢識得去判斷佢得翻嚟嘅答案究竟係有幾紮實，同埋咧係有幾多係似是而非。咁所以咧，我哋咧後尾咧就建立咗咧呢個成長向導嘅馬太福音查經啦。咁我就發覺咧好多弟兄姊妹咧，特別係信二代，我就發覺咧佢覺得自己好熟聖經咧。當佢用一個咁嘅方法查完之後咧，佢就發覺咦，原來唔係佢想象中咁熟嘅喎聖經。咁咧就主要我哋就用呢兩個向導咧嚟到去使人作主嘅門徒啦。好，咁跟住咧嗱，咁另一方面咧因為咧我哋發覺咧今次咧好好嘅，有弟兄姊妹咧嚟呢個聚會之前咧，佢已經開始問問題。咁佢就問我哋啦，其實我哋覺得你哋好似搞好多嘢咁喎，又生涯規劃啦，又查經啦。咁查經通常你知做咩嘅？跟住又搞好感生活體驗館啦，又搞啲黑膠啦，又搞啲香水啦，搞咁多嘢，好似乎同我哋一般諗法去回應大使命都唔係好同喎。咁究竟你哋喺度搞緊啲咩嘅咧？好啦，咁我而家就想話俾大家知，其實我哋係想搞緊咩咧？就係想搞緊一個新一代嘅門徒更新嘅運動，就係培育新一代嘅門徒。咁點樣培育咧？嗱，我哋要知道頭先講嘛，其實教會而家面對最大嘅問題係咩？生活同埋信仰唔能夠整合啊，係分割咗啊。所以翻教會有人翻教會，喺自己嘅生活咧又自己另外一套。咁所以我哋點解要有好感生活體驗館呢個嘅誕生呢？其實就唔單止我哋想用五感，其實五感一個切入點，佢想喚醒大家，唔係單單用理性去認識信仰，你可以用你嘅五感，聽覺啦、嗅覺啦、味覺啦、觸覺啊等等等等，同樣地都同上帝、同信仰去接觸。但係再深一步呢，其實係想你生活同埋信仰能夠整合啊！所以我哋有生活管理系列，去將你職場啦、家庭啦、個人
成長啦、環保啦、身體管理等等等等，都有效咁同你嘅信仰嚟到去整合。咁所以咧，我哋好感生活呢個宣教模式咧，其實就係想咁樣咧嚟到去讓人睇得到咧，信仰可以好貼地。咁而對象無論係信咗主同埋非信徒咧，佢哋都體會得到咧，哇！原來信仰可以咁生活化嘅。咁咧，以至你做傳福音工作，你使人做門徒咧，就容易好多啦。經過幾年之後咧，嗱，所以咧我哋一步一步嚟嘅，又要搞好個生涯規劃啦，又要搞好個查經啦，又要搞好個好感生活體驗館啦。咁咧慢慢咧，經過咗幾年咧，其實我哋都好唔容易，因為我哋人手都好少嚇。咁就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建構咗呢個大使命，即係門徒成長嘅藍圖啦。咁首先我哋就會用好感生活嘅工作坊，就唔同頭先講嘅家庭啊、職場啊、環保啊呢啲咧，都幫大家咧將信仰同埋生活咧嚟到去整合。好啦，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我哋都唔係單單我哋做喎，因為我哋發現咧好多時候教會好多弟兄姊妹其實都臥虎藏龍嘅。佢哋有啲理財師啦，有啲導演啦，有啲咧香薰師啦，有啲生涯規劃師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呢弟兄姊妹咧，其實喺自己嘅教會入邊咧，其實可能咧佢哋嘅恩賜係無用武之地嘅喎。係啦，或者就算有用，可能個理財師佢喺佢自己教會嘅團契講個理財嘅工作坊，但係講幾次，講2、3次，其實已經咧就冇得再講噶咯喎，因為教會嘅人數始終都有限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好想建立呢個平台，去招聚一班咧有唔同恩賜、唔同專業嘅弟兄姊妹咧，同埋佢哋好熱愛生命，又將信仰同生活整合嘅，我哋叫做 Good Sense 好感大使。咁就希望咧，佢哋喺唔同嘅領域去帶呢啲嘅工作坊，去讓咧人咧去認識。即係透過佢哋嘅專業咧，去認識上帝。咁我哋見到咧，好多呢啲 good sense 咧，佢哋越做咧越大力咧，係越開心喎。因為咧，佢做咗即係佢最擅長嘅嘢，但係佢做咗擅長嘅嘢又做得好開心，因為呢個係個 passion。咁所以咧，佢又覺得回應到上帝嘅心意，又可以做到使人作門徒嘅生命，跟住咧又祝福到生命。咁所以咧，其實咁樣嘅侍奉模式咧，係我哋好想咧去提出嚟嘅。咁亦都咧可以咧形成一個嘅平台，招聚到呢班好感大使咧，就去回應咧各個教會好多嘅需要。所以咧呢啲好感大使，咁其實咧各教會咧，你就可以咧邀請我哋咧去帶呢個聚會。咁我哋有啲好感生活工作坊咧，有啲signature嘅工作坊咧，就喺後邊咧，我哋印咗一啲嘅宣傳單張咧，大家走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攞。咁當中咧，你覺得呢個可能啱你教會嘅喎，咁於是咧又可以聯絡我哋啦。咁我哋又聯絡下嗰啲好感大使咧，去到你哋教會裏邊咧，或者你嚟到我哋好感生活體驗館裏邊咧，就一齊去體驗呢啲 workshop 啦。OK， 好啦，咁下一步咧，咁好多時候我哋知道咧，教會都有啲共享空間，但係咧佢哋都唔夠人手去營運呢啲共享空間，又或者咧可能疲於奔命去搞咗呢啲 workshop 之後，咁下一步點樣一步一步使到人哋作門徒咧？咁呢個又係我哋考慮到。咁所以咧，我哋另一樣頭先我哋講過，揾翻人生嘅方向好緊要噶嘛。咁尤其是而家呢個世代，無論係年青人又好，中年人士又好，內地生又好，或者咧南亞裔嘅乜嘢人士都好，其實佢哋最需要咧就係人生要有方向。特別喺而家咁迷失嘅情況底下，佢哋都灰咗。你點樣提供到個方向俾佢咧？呢個好緊要。所以我哋嘅召命向導嘅生涯規劃咧，喺呢個時候咧就作為一個連接，去讓人咧首先思考人生，去睇到原來佢人生唔係佢想象中咁灰嘅喎。咁於是咧，佢對人生有咗盼望，咁就好唔同啦。當佢思考人生，咁我哋就再下一步咧，將福音帶俾佢。咁我哋可以咧，相信呢個就教會最擅長啦。你哋可以用啟發課程啦，又用下三福啦，呢啲咧去將福音帶俾佢。咁呢個咧，所以我哋就唔多，我哋就唔 provide 俾大家，因為呢個係教會嘅專長。好啦，咁跟住咧，當佢信咗主之後啦，譬如好多時候有牧者或者弟兄姊妹問 Alpha 完咗之後啦，咁 what's next 咧？下一步係點咧？咁於是咧，我哋就有呢個成長向導嘅馬太福音嘅門徒訓練嘅查經咯。咁又係小組嘅方式，我哋就可以自問自答啦，去自己揾答案，去讓啲組員咧更加認識耶穌基督啦。咁跟住咧查完馬太福音之後點咧？咁可以繼續查其他經卷，同埋咧我哋有人類召命嘅查經系列，就包括職場篇啦、家庭篇啦、環保篇啦、身體管理篇啦。呢啲咧就好有效、好有系統咧，去幫
弟兄姊妹咧，去睇佢人生嘅唔同嘅領域裏邊咧，就整合信仰嘅價值觀啦。咁所以咧，喺初信栽培嘅過程底下咧，佢首先就要紮根喺明白上帝嘅心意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就有啲門徒訓練啦，跟住我哋有啲宣教課程啊。咁咧呢啲我哋就唔多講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一貫咧，阿協都會回應大家嘅需要，咁佢去到蒙召啦。我哋希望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明白上帝嘅心意啊嘛。咁所以我哋係非常致力咧，去幫每一個信徒去揾翻上帝喺佢生命裏嘅呼召。所以我哋呢個召命向導嘅生涯規劃咧，又出場啦。我哋又係咁樣咧去回應神俾我哋嘅呼召。咁跟住咧，我哋有一啲同行小組嘅支援啦。咁亦都咧希望咧佢當啲弟兄姊妹咧揾翻佢哋嘅恩賜才幹嘅時候咧，佢哋就可以善用佢哋恩賜才幹咧，就服侍啦。咁可以成為我哋嘅好感大使啦，去服侍啦，又可以咧喺教會入邊咧就係咁樣嚟到去回應咧神俾佢哋嘅呼召啦。咁於是就希望咁樣生生不息咧，就成為一個門徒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嘅藍圖啦。咁好啦，咁喺呢個藍圖底下咧，咁好快脆我要講下，咁啊衍生出咧，我哋咧睇到咧，其實而家即係如果一個教會一個群體要乜嘢都做咧，咁其實咧人手又少啦，又移民潮啦，咁你咧會好拉扯。咁我哋睇翻究竟上帝而家做緊啲乜嘢嘢咧？咁咧我哋咧就會集中咧喺3個嘅事工嘅範疇。第一個咧就係青少年事工啦。咁我哋發現咧，而家的而且確青少年咧要傳承咧係好需要，但以至好多教會咧，其實而家都好迷茫。我哋用咗好多力，青少年嘅同工都出咗好多力，但係咧硬係留唔到啲年青人咧翻到去教會入邊。咁所以咧，我哋又係用呢個模式，經過 modify。咁但係咧，譬如你睇下第一點係點咧？我哋會發覺咧，年青人咧好多時候，我哋諗住年青人要活動，要多樣化，於是搞好多別開生面嘅活動俾佢哋啦。但係其實我哋要明，而家呢代嘅年青人咧，佢嘅競爭係好大嘅，佢哋面對嘅壓力都好大。其實咧，佢未必會俾我哋啲活動吸引到你。佢只係覺得活喺壓力嘅當中，同埋咧佢覺得要出邊啲活動精彩嘅活動咧，出邊多的士。咁我哋咧其實就要諗一樣嘢，其實我哋嘅信仰，我哋話可以回應緊呢個世代唔同嘅需要噶嘛。咁我哋就諗下，其實呢個世代呢個福音其實係可以回應緊呢個世代年青人啲乜嘢需要咧？咁咧，當我哋思考嘅時候，我哋就發現咧 AI 嘅挑戰。其實挑戰緊我哋啲咩咧？我哋再唔係咧，好似以前咁嘅模式，去不斷去裝備自己，不斷去讀好多唔同嘅學位。因為呢啲嘅學位，其實咧呢啲嘅知識，其實最後 AI 係會勝過你。其實反而而家咧係挑戰緊我哋咩咧？人要做翻一個人啊！做翻一個人獨有嘅特質啊！我哋識得點樣同人哋建立關係啦，識得點同人咧去處理衝突啦，識得點樣管理自己嘅情緒啦，點樣同人哋合作啦。呢啲就係叫做軟實力，亦都係我哋生涯規劃裏邊叫做 transferable skills 啊，可轉移嘅技能啊。呢啲咧就好重要啊。咁而呢啲嘅技能咧，你喺出邊冇得學㗎。咁你點先學？咁啲年青人點先學到咧？如果教會明白到呢一點，佢將自己教會定位。教會就係培育呢啲軟實力，呢啲嘅領袖嘅平台。所以無論由兒童開始，到少年人，到大專，其實方向都係一致嘅。點樣一步一步幫一個生命從小到大就建立呢啲人獨有嘅特性？頭先講呢啲情緒管控啦，同人哋合作啦，或者思考能力啦、整合能力啦，呢啲。其實如果你能夠學到耶穌去將呢啲嘢帶出俾呢啲年青人咧，我相信佢哋會被吸引去翻到嚟教會嘅當中，好好嚟到去成長。咁所以咧，我哋就有咁樣一步一步咧，就又係咧，希望咧呢年青人咧就自動咧被福音吸引咧，就成為主嘅門徒啦。好啦，咁跟住咧華語事工，我哋又見到一班喺香港嘅，但係無論學生又好，無論係一啲新嘅移民高才通、優才通又好咧，咁佢哋都嚟到咧，咁咧就哇，神都擺咗佢哋喺我哋面前。咁我哋點樣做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透過咧學語言先啦，廣東話班啦。咁好啦，但係呢個廣東話班咧，其實都係開頭嘅啫。因為咧，而家都發覺越嚟越多內地嘅人士咧，都唔係幾有動力學廣東話啦。因為佢覺得普通話都已經可以
走天涯咁咧，咁咧就唔需要學廣東話咯。咁於是咧，我哋嘅廣東話只係開頭嘅啫。咁而我哋嘅廣東話咧，就諗住點樣咧？引入嗰啲咧之後嗰啲藍圖嗰啲元素，譬如生涯規劃，我哋咧就將啲生涯規劃引入咗去廣東話班入邊。啊，嗰啲咧點樣去啲軟實力嗰啲，我哋又擺咗入去個廣東話班入邊。等佢學廣東話嘅時候咧，就已經學到呢啲嘅有呢啲嘅諗法同埋 idea，以至佢一步一步咧又經歷生涯規劃啦，跟住有 alpha 啦，跟住又一路咧咁就成長落去啦。好啦，咁跟住最後咧就去到呢個日本宣教事工啦。咁我哋都發現咧，其實要推動宣教，而家今時今日教會要推動宣教咧，一啲都唔容易，因為咧本身教會自己咧都唔夠人啊。咁你仲推動宣教？好啦，咁我哋又要睇到神嘅作為喺邊喎？神咧又好奇妙，興起咗好多年青人咧，對日本宣教好有負擔喎。同樣地咧，又興起咗香港人咧，好中意去日本旅行喎，係咪翻鄉下咁樣樣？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有見及此咧。簡單啲嚟講咧，我哋嚟緊咧，日本就會有一個呢個好感生活體驗館嘅誕生啦。咁一方面咧，就好希望咧，透過呢個好感生活嘅模式咧，去將福音好唔 hard sell 咁帶俾日本人啦。而過程咧，亦都見到好多香港人好想去日本，好想參與日本。咁無論你去旅行又好，你去短宣又好，或者你去長宣都好咧，咁我哋咧好感生活體驗館咧就成為一個平台咧，俾大家咧可以嚟到咧短期又好、中期又好、長期又好咧，嚟到去接觸到咧嗰啲福音嘅對象。你可以用你嘅恩賜啦，譬如我中意做啲手工藝，咁我咧就用我哋恩賜就去喺嗰度教班，咁嚟到去吸引啦。譬如咧，我哋識有個導演，佢就話咧，哇，其實咧日本人好中意藝術㗎喎，我喺度搞一個電影分享會，咁於是咧佢哋就可以吸引到啲日本人咧去喺電影裏邊咧去認識信仰啦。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機構咧係主要咧好想推動咧呢個大使命更新運動嘅主要嘅內容。咁咧嗱，其實咧當中嘅理念咧係好重要。其實每一個理念我哋都好想咧回歸翻去上帝嘅心意。但我知道咧，如果要講理念咧，可能大家今晚都未走得，所以我哋整咗一個小冊子咧，一陣間咧可以俾大家咧可以嘟個 QR code 咧，咁你就可以詳細啲睇到咧我哋咧嘅理念點樣咧去同上帝嘅心意嚟到係緊扣啦。